家公，你個哎呀家公有100幾億，或者我都可以理解你瞓個心落去，又同佢生女，又同佢生仔。我都話啦，計嚟計去一鳩咪爛鳩電子廠，一棟樓咪最多幾百粒嘢，幾百粒嘢至唔至於將自己嘅一世明星毀晒啊！即係我係咁樣理解下，我唔知人哋呢個僅代表我個人意見，可能你覺得值。佢覺得會冇人知道咯，佢咪咁咯。幾百萬好少咩？幾百嘢好細咩？好多噶嘛，而且真係好細嘅啫喎，姐姐。唔係哥哥仔，我有一樣嘢我好想同你講講嘅。第二個女嘅咧，應該嚟講，本來你老婆記住嘅，應該嚟講都唔係你嘅。點知咧，佢做完嘢之後咧，又同你做埋。點知咧咁好彩，做你嘅。如果你唔肯認嘅話，你嗰個都唔係你嘅。係後邊我發現咗之後咧，3個我都係做咗驗過㗎。我明啊，你都唔明我咩意思啊？第一個同你老豆嘅，佢一直都同你老豆嘅啫。點知同埋你老豆之後又同埋你，咁啱又咁巧，就第二個就你嘅。第三個我呢個正牌咧就係溝到係有咗啦，咁我就唔好彩就有咗第二個。你中親就有噶嘛？你繼續你做嗰隻咩啊？嗰隻曱甴隨街跳嘅嗰曱甴，你就啱好就中到就係你嘅。哦，我成咗啱好嗰個啦。你嗰個好嘈嘅姐姐。我睇自己係正牌老公嘅，我依家成咗咁啱嗰個啦。冇啊，你呢個我冇啊，我同佢陀咗第一個之後，後尾就冇做噶啦。咁點解後尾咁第三個第三個啲嘅啫，姐姐。咁後尾咧，後尾係又做嘅。佢又嚟揾我啊嘛，佢唔甘心得個孫女冇個仔啊。嗱，呢個姐姐仔，我哋講咗成晚啦，雖然姐姐嗰度信號又唔好。講句老實話啦，你嗰個家公畫咗咁大嘅餅俾你，係咪先俾咗一啲啲俾你？頭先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問人哋同盟嗰邊係都俾咗100幾皮佢俾佢新抱啊？唔係，你哋都唔明嘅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姐姐，我而家問你一句話嘅啫。我就係問你咧，咁你又話第一個咧之後咧就冇同佢，咁點解咧後尾咧後尾又同佢啊？佢嚟揾你係咪？佢係啊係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咁佢話生咗之後佢會唔會碰你嘅？我問你一句話。佢話咗生咗係呢個係男孫嘅，唔會出到同我搞噶啦，而且咁好啦，冇搞。咁你哋點解去你食曳曳嘅時候，你個仔你脹乜嘢嘅時候，點解佢會走入去咁樣嘅？呢個已經生完噶啦喎。咁我又出差啊！咁佢出差關你脹咩問題啊？又吸奶氣噶嘛？呢個世界上吓？咁當時又情形又咁急，佢啱好佢都係關心我啫。咁啊，咁我能夠講啲乜嘢？如果咁樣嘅話，阿哥哥，你接唔接受佢解釋啊？佢關心你嘅，唔係佢你接唔接受佢解釋啊？佢迫於無奈就因為我出差就係揾我老豆嚟吸咯喎。頭先人哋都講啦，你唔知道有呢個吸奶氣咁嘅嘢咩？你係當我傻仔咁係嘛？哦，呢個姐姐仔，你講大話。雖然我係個男嘅，你係話做奶嘛？做奶佢係逼翻出嚟嘅，唔係倒奶先會發燒嘅。呃鬼食豆腐。咁到底點㗎？就算係倒咁又點啫？我同你講啦，小姐姐唱奶，佢已經通咗啦，使鬼人吸咩？咁到底點嘅究竟？佢話 BB 食唔晒係嘛？嗱，唱奶咧就會逼翻出嚟嘅，佢會流翻出嚟嘅。你識唔識㗎？三次咧就唔老到底啊嘛？係嘅，小姐姐。我識唔識？你咪咪做呢啲嘅？咪做呢啲嘅？張奶係會流翻出嚟㗎，因為我家姐之前冇耐之前就大肚，明㗎嘛呢家嘢。係啊，我都生過2個啦，你問我啦。哦，你講。我都有2個細路仔，一個仔一個女啦，張奶有乜又聽唔到？我都唔想出聲啦。小袁姐姐，你而家唔好講到。唔係啊，姐姐，其實你唔識得講大話，你知唔知啊？問咗你呢句話，我問咗你呢句話，你係唔識得講大話。點解關晒啲燈啊？邊鬼個關晒我啲燈？我好驚啊，靚仔啊！情感故事啊，小月。我好驚啊，失晒啊啲聲啊！咁氛圍感啊，呢啲叫氛圍感。唔係真㗎，突然之間熄晒燈啊呢度。唔係啊，恐怖。真係啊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我俾你睇睇，唔係我識㗎，屌咁恐怖嘅。唔係小袁，你有冇發覺你後邊陰風陣陣啊？驚啊到佢。唔知我驚啊！我其他地方冇關係，我呢度關係咪？可能呢個故事太有趣啦，好多朋友仔想聽。係啊，換房啊，小袁。唔好換啦，換咗佢走去，啲人又話我勾搭阿靚仔噶啦，唔好啦。你幫我點個雲香啊！幫我點個雲香，我好驚啊我。姐姐，我再問你，你生完個女之後，你家公俾咗你幾錢？第一胎。佢收咗30萬噶，定係全部加埋30萬啊？你生第一個佢俾咗幾錢啊？呢個你冇理由白同人哋生吧？仲有一心姐姐講30萬啊嘛，你30萬生2個啊？一仔一女啊？傻噶你！哇，咁有啲蝕底喎。唉，
咁3個都好多㗎。哇！你對錢嘅概念都幾低標準喎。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太單純啦，我同你講，真係好單純啊。3個30，佢自己本身係農村嘅，佢又覺得20-30萬好似天咁大咯。咩啊？我同你咁耐，而家一台車都唔止3萬啦。我啊，我為你做咗咁多，嗰啲我為你做咗咁多啊，以後呢啲家產都會留翻俾我個仔㗎。我都係為咗你啊！你以為我想俾個60幾歲嘅男人屌啊？我都係為咗你啊，好過冇啊嘛。為咗呢頭家。咁姐姐，如果係咁，你乾脆你而家你個老公都話唔想同你過宮，我都啱啱就同我講咗你咪離咗咯，離咗佢，你自己個仔到時又繼承你間公，你嗱嗱聲好嗌佢寫立遺囑啦，咪輪唔到你㗎啦。係啊，立張平安紙啊！如果唔係你乜都冇。係啊，真係輪唔到你㗎。如果我哋呢種咁啊。咁你而家咧，我而家阿哥哥啊咁樣嘅喎，咁而家你諗住點啊？你諗住點啊？其實我肯定我要面㗎，我點同佢過咧？係嘛？我想問下所有我哋嘅家人們啊，點樣同呢個過啊？邊個可以接受得到啊？嗰個老坑60幾啊！咩意思啊？60幾。係啊，60幾屌生2個先俾30萬，即係佢哋啲要求都係3個啊！我哋上面嗰 BB 3個啊！大家唔好嘈，唔係啊，中間嗰個係我老公㗎，冇亂講啊！你哋嗱收聲，你係咪解決問題？你連上嚟係咪想唔嚟？係咪？咁我都係想同我老公好過日。你聽我講，如果你唔想嚟咧，就要講條件嘅，因為你呢個老公其實都係挺唔起嘅腰骨嘅，因為點講咧？如果佢發現第一個唔係佢嘅情況之下，如果正常嚟講條腰骨係挺得起身嘅，佢唔會要你嘅。佢就係因為佢唔挺得起身，佢媽仲加挺唔到好起身，佢要依附你呢個老爺，呢個60幾歲嘅老坑。咁依家咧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想唔嚟咧？嗱，你睇下依個方案得唔得？你同你老爺商量下，賠償你老公。100萬可能有啲多㗎啦，60-70萬、50萬，你睇佢制唔制啊？如果係咁，睇下你呢個靚仔制唔制啊？我想問下你個老爺咧，你個老爺咧係點樣講嘅？阿姐姐，佢當時到成件事啊，我阿媽都知道㗎，老公你阿媽都知道，唔可以全怪我㗎，我都係為咗呢頭家啊。咁佢阿媽知道係咪？你而家唔係嗌你話為唔起頭家，而家一針姐姐嘅意思就係，首先第一。你咁樣嘅方案得唔得？第二，你老爺幾時可以兌現呢啲諾言？明白嗎？呢個先係關鍵。你老爺係點諗㗎？所以你啱啱聽唔聽到？你啱啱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唔通你就都跟住佢有問題啊？你係我老婆嚟嘅喎，係我老婆喎。你問下有邊個願意咧分享自己嘅老婆俾人哋咧？我有手有腳啊！你怕我？靚仔，你收聲啦！你唔好講到咁理直氣壯啦！你都係腰骨挺唔起㗎。你同你阿媽係一樣嘅，佢嘅咩仔咩阿媽生得就係咩仔嘅。如果你阿媽係一個正常嘅媽，晨早就立行李走人啦，係嘛？搞你嗰啲咁複雜嘅關係，為咗嗰啲咁嘅錢係嘛？真係閉門一家親喎，係咪啊？你同你阿媽係一樣嘅，其實邊個都冇怨邊個。係我啊，點解好啦，姐姐咁佢點講啊？我想問你。佢話咗以後啲嘢都俾我啊嘛，以後到幾時？你都黐線嘅，佢話㗎嘛，佢又冇真係落成，遲到幾時？遲係幾時？早係幾時？姐姐，靚仔，我問你，靚仔嗱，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如果你呢個靚仔啊，靚仔，賠償50萬俾你，叫你唔嚟，你制唔制？要我唔理？係啊，要你唔嚟，你個老豆賠償50萬俾你，你制唔制？我點制啊？咁你唔制嘅話，你睇下100萬得唔得咯？如果唔得嘅話，咁我估計你嗰個體工商戶嗰個老坑咧，因為做得個體嗰啲嘅話，都係死算爛算到咩嗰啲人嚟㗎啦。你喺佢嗰度話攞100萬賠償俾你，我估計冇乜可能㗎啦。你睇下50個嘅話，你唔制你啊冇得傾㗎啦。如果你係腰骨挺，如果你係腰骨挺得直嘅話，你晨早就扯啦。因為我同你講，你個老婆同第二個搞，你可以原諒佢。佢同你嘅老豆喺屋企搞喎，你點忍啊？你有病啊你！我依家咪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咁，我咪唔知點好。你係一次都忍唔到啊！話俾你聽啊，佢喺出邊搞，你係可以俾到機會俾佢，佢同你嘅老豆搞啊！一針，佢而家嘅意思就係想嚟啊！佢冇話唔嚟啊！佢係啱啱。你睇下你緩唔緩和到啦？你叫佢賠翻100幾廿萬俾你，睇下你制唔制啦？係啊，我覺得你唔識形容你。哥哥，其實我想問你，我就問你一句話嘅啫，你到底要唔要同呢個姐姐繼續？咁佢都知道啦，佢都講咗啦。但係你自己都知道啦，第一個係你個繼妹嚟嘅，最後一個都係你個繼妹嚟嘅，第二個咧就係你個女嚟嘅，個繼仔嚟嘅，第二個係你個女嚟嘅。而家佢哋第一、第二個都成咗你嘅繼子啦，你願唔願意？我唔願意啊。咁願意咁你而家你嚟嘅時候，你點樣分配？你而家個女你係跟邊個？你講清楚。你個女跟唔跟翻你定跟翻佢老母？定係你每個月俾生活費？因為第二個係你嘅，依個法律上你必須要贍養嘅。跟住你就要喺你而家嘅家